我報咗大概個零月，最終嘅分數咧係 overall 7分，listening 8分，reading 係7分嘅。我叫 Beatrice 啦，IELTS 咧係我第一志願必要嘅分數啦，所以我一定要報讀咗 IELTS 我先可以去做到一個 exchange。你嘅 exchange 係關於啲咩㗎？點解 IELTS 要7分嘅？我嘅 exchange 係關於一啲商貿嘅嘢嘅，英文嘅溝通非常之重要，所以 IELTS 分係一個必要要求咯。咁你覺得呢個課程點樣幫到你呢？邊份卷係最幫到你嘅呢？我覺得 writing 啦，因為 DSE 嗰個 writing 同 IELTS 個 writing 個版係完全唔同啦，所以我需要好多嘅範文啊，或者好多靚字靚句咧去 support 或者係當時可以用到嘅。咁所以呢個課程係非常之幫到我去面對唔同種類嘅題目咯。咁你覺得我嘅上堂氣氛係點呢？我覺得上堂嘅氣氛好和諧，即係都有傾有講咁樣啦。你係幾時嚟操練㗎？你當時係做緊咩嘅？即刻撲過嚟。我嗰陣時因為報得太問水，所以嗰段時間其實係我學校嘅 exam week 啦，所以我嗰陣時係考完試就會去唔同嘅 centre 就開始練我嘅 speaking 咯。最後有啲咩想同老師講㗎？多謝 Clara 啦，因為佢嗰個分如果係對翻嘅話，7其實係 DSE 嘅4啦，咁我本身 DSE 係3嘅，所以都好感謝幫我衝到呢個成績。